一個 ERP 嘅系統可以對接埋一個 WhatsApp 啦，解決你哋咧日常維修保養一啲安排派工嘅問題。咁以下落嚟會做一個簡單嘅介紹，由安排接觸到報價到排班，之後 serve 翻你個客戶，都會做一個流程俾你睇嘅。同時咧，就當佢收到一個新嘅 enquiry 嘅時候，佢就可以入個後台嗰度啦，咁就 create 一個嘅派工嘅任務啦。咁當佢 create 派工嘅任務，可以揀翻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啦，揀翻唔同嘅客戶幫邊個啦，寫翻一啲標題，揀翻嘅日期，寫埋緊急嘅狀況。咁當佢哋揀埋日期幾時要同事做嘅時候咧，咁同事咧就會當佢 create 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即刻收到一個訊息，有個 WhatsApp 會導咗落去個電話裏面，佢睇到咧就已經係好簡單知道哦幾時要做嘢，幾時去安排。咁除此之外啦，真係去到現場嘅時候咧，佢見到現場有啲咩做嘅時候咧，咁佢可以咧就話哦 start 我哋接派一個工作啦，已經安排 arrange 緊，到收工嘅時候又將啲相擺翻入個群組又得，擺翻落去嗰個公司嘅電話 send 翻俾佢都得，咁就直接咧就已經將嗰個嘅完成嘅圖咧擺埋入去。咁去到第三個 step， 有啲嘅特殊情況下，有啲係要報價嘅，額外有啲 VO 嘅情況咧，咁佢可以咧喺入面咧就打個報價，咁之後咧打翻個參考去 expect 嘅價錢，咁有啲唔同嘅 terms 佢可以寫翻啲 service 嘅名啦，咁我哋有可能有啲 create 咗俾佢，咁可能話叫例行檢查，咁啊1500蚊。咁當佢擺埋入去嘅時候咧，後台嘅同事又會推到粒星星，之後我知道報價嘅價錢幾多啦。撳個開單咁樣之後咧，就會 send 翻張報價單俾翻佢哋嘅客戶啦。咁甚至我哋已經有埋一啲功能，就係開埋幾張單 combine 出嚟做 invoice 嘅。咁後期啦，原來個師傅搭咗啲車啊，買咗桶油啊，做啲咩咧？咁佢可以 mark 翻去翻個 task 嗰度咧，喺個 WhatsApp 入面咧就撳翻成本寫翻幾多錢，係啲咩內容嘅交通費啊、材料錢啊，寫翻價錢，咁佢可以擺埋張相入去咧，就對應翻個後台都 OK 噶啦。咁我哋個價錢嘅 range 係12,000蚊到啦。咁12,000蚊我哋包呢個最 basic 嘅 set fee 嘅啫。咁後面所有加嘅功能都要另計啦。另外就係一個3至6萬蚊呢個範圍啦。咁我哋嘅全包嘅一個部分啦，咁就可以喺3個月內有啲咩你要加減改，我哋都可以喺入面咧去幫你改。如果你買一個6萬蚊 plan 嘅，咁係6個月啦。可能你哋嘅公司嘅規模比較大少少，咁我哋可以有6個月裏面幫你去調整啦。咁啊包咗6次嘅上門啦，有啲嘢可以加減改。咁我哋係針對翻你哋工程啦，你哋公司嘅內部嘅嘢咧，我哋呢方面都好專業㗎啦。咁就可以配合翻你哋 WhatsApp，甚至加埋啲 AI 落去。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想了解深入少少嘅，咁想約我哋上嚟做個 demo 咧，咁我哋都可以安排同事上去你哋公司，咁有啲咩需要可以聯絡翻我哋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